今次你第一次下海，準備好未？我準備好啦。得㗎，有咯。點解歡哥同你講咩？佢叫你老虎蟹都講日文啊嘛。ごめんなさい。準備できました。頑張ります。完全唔知你講乜嘢，不過非常好。下次咩乜我會一直喺度睇住你。多謝你啊，土地哥。但我最擔心嘅係你一直睇住我。咁慢啦，咁樣啦晒。唔好意思，要你等咁耐。同你介紹翻呢一位，我哋日本啱啱空運到港嘅高橋英樹留美子小姐。こんばんは。私はゆいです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英子，嗱，唔好誤會，佢真係畫得書畫日本妹嚟㗎。點解你會喺度？你做乜嘢呃我？你唔係話去日本讀書咩？原來一切都係假㗎！你夠呃我啦！我退翻啲學費俾你醫病，你竟你都花天酒地！傻㗎！你打我下！唔准打佢！點解你要呃我做武小姐？唔知你哋邊個呃邊個，邊個同邊個未婚嗰啲嘢食我唔理啊。總之而家佢係我暗戀嘅人，你打佢即係踩緊我條底線。佢始終都係我宿世姻緣嘅未婚夫，佢就係我底線。所以乜事？太多反轉啦，好混亂啊！你終於肯認我係你條底線啦！一齊走，我哋走，有咁遠走咁遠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你哋唔可以一齊走，因為